天宇第2次挑戰啊，好犀利啊！佢話要影俾媽咪睇係咪啊？你行嗰條邊嘅，哇！好犀利啊！好犀利啊！哇！弟弟又行，加油啊！哇！今次天宇行得好快啊！好犀利啊！好痛啊！哇！天宇完成啦！恭喜晒！哇！弟弟就嚟完成啦！好勁喎！